眼角膜咧係我哋眼球表面一個透明嘅結構嚟嘅，咁佢就好似水晶球前面咁樣，係一個平順啦、半球體狀嘅一個嘅組織。咁啊，佢前面咧就冇血管，但係佈滿神經線嘅，咁所以咧佢嘅感覺咧係好大嘅。有陣時有粒風沙吹入我哋眼睛入邊咧，我哋都會好大嘅感覺咯。眼角膜咧係保護我哋眼睛嘅結構啦，防止我哋眼睛感染啦。咁啊，佢上面咧有好多神經線嘅作用咧，係防止咧有任何異物啦或者細菌咧進入我哋眼睛入邊。咁同埋眼角膜咧都係有一個聚焦嘅功能，一個折射嘅功能。佢會將所有嘅光線咧聚焦喺我哋眼底嘅視網膜，構成一個影像嘅。咁所以咧眼角膜咧嘅功能係好重要嘅。其實咧，我哋眼角膜咧係一啲 collagen 嘅組織嚟嘅。咁啦，如果我哋捽得多咧，會影響呢個組織啦，令到佢咧變得脆弱、變形，導致一個不規則嘅散光。咁其實散光咧分開規則性同埋不規則性嘅散光。規則性嘅散光其實一般嚟講咧，戴眼鏡咧都可以改善到個視力嘅。咁但係如果當佢變成一個不規則嘅散光咧，就算點樣佩戴眼鏡咧，都唔可以有一個好清晰嘅影像咯。咁所以如果我哋捽得太多嘅話咧，會引起一個不規則嘅散光，咁啊到時咧戴眼鏡都幫唔到噶。通常嘅症狀就係會好痛啦、流眼水啦、眼皮腫啦、眼紅啦、睇嘢模糊同埋怕光咯。整損嘅角膜咧都有好多原因嘅，最常見就係受傷啦，除隱形眼鏡嘅時候唔覺意整到自己啦，又或者係俾一啲紙嘅角落頭咁樣篤到啦。咁亦都可以咧，因為個眼乾得滯嚇，導致咧佢有啲表面嘅一啲嘅磨損啦。有啲先天性嘅角膜表皮嘅問題咧，都會令到無緣無故咧個表皮受傷嘅。如果病人有一啲角膜受傷嘅情況咧，咁我哋最緊要咧就係要睇下佢嗰個受傷嘅位置啦，佢嘅深度啦。咁然之後咧就睇下有冇一啲嘅異物。如果有異物咧，我哋會幫佢清除咗先啦。咁啊，然之後我哋咧會俾一啲嘅抗生素藥水去防止一個細菌嘅感染咯。跟住我哋會俾一啲人工嘅淚液滋潤翻角膜表面，同埋我哋亦都會咧俾一啲嘅眼藥膏，係啦，等病人咧嗰個角膜表面咧快啲好翻嘅。咁若然嗰個位置比較大，病人真係好有痛楚嘅話咧，咁我哋咧會可以俾一啲嘅繃帶式嘅隱形眼鏡，病人戴住啦。咁嗰啲繃帶式嘅隱形眼鏡咧係戴幾日嘅，咁啊病人自己唔需要話自己取出嚟，係嚟到診所我哋醫生咧幫佢取出嚟啦。亦都有陣時有啲真係好嚴重嘅情況，我哋都會用一啲嘅眼藥膏包紮住隻眼，譬如包佢一日啊，咁第二日翻嚟擦紗布啦，咁啊可以快啲好翻咯。角膜受傷咧，就睇下佢個程度係去到邊，因為其實我哋嘅眼角膜咧係有5層細胞嘅，最表面嗰層嘅細胞咧就係一啲表皮嘅細胞。若然嗰個受傷淨係喺表皮的話咧，咁其實佢埋翻好咧係唔會有任何嘅疤痕。咁但係若然佢嗰個受傷係落到一個基質層，係啦，中層嘅細胞咧就有機會有疤痕噶啦。咁同埋若然嗰個傷口咧有一個細菌感染啊，發咗炎，咁咧就有機會引起疤痕咯。咁所以其實咧角膜嘅受傷咧就睇下佢個程度啦，佢有冇感染啦，去判斷究竟佢會唔會有疤痕啦。角膜上面嘅疤痕咧，就要睇下佢嘅位置啦、大小啦，同埋佢嘅深度。若然佢係喺正中間嘅，喺好近瞳孔嘅位置咧，咁睇嘢咧就會變得好受影響噶啦。若然佢嗰個疤痕咧係一個好邊緣嘅位置咧，咁基本上對病人嘅視力咧係冇太大嘅影響嘅。咁亦都係睇下佢嘅大小啦。若然佢個疤痕咧係好深好大嘅話咧，有機會影響到一啲不規則嘅散光，咁咧令到嗰個病人咧睇嘢咧變得模糊嘅喎。病人咧係做一啲嘅高危嘅工作，例如喺地盤嗰度做啊、轉嘢啊、打磨一啲嘢嘅時候咧，會強烈建議佢哋戴翻一啲嘅護目鏡啦、眼罩去保護一啲嘅異物彈咗入眼睛入邊啦。咁同埋咧都建議戴隱形眼鏡嘅病人咧，即係要注意嗰個衞生啦，每日都要清洗嗰個隱形眼鏡啦。咁啊或者戴一啲嘅每一日嘅即棄嘅眼鏡係會比較衞生啲。咁呢啲咧都可以預防到我哋嘅角膜受傷啦或者發炎㗎。醫生咧都會建議咧，任何人咧都係盡量唔好捽嗰個眼睛啦。咁啊，若然真係有啲眼敏感嘅情況，真係好痕、好唔舒服，就會建議用翻一啲嘅藥水，同埋建議咧有咩唔舒服，盡快去睇醫生，攞翻一啲嘅專業嘅意見。